點解話更加珍惜眼前人，就係你都唔知突然間會冇咗，係啊。咁突然間冇咗就係冇咗喎，咁係咪要唔好做後悔嘅事呢？即係邊個對你好，你咪對佢好咯，即係加倍對佢好，或者係俾佢知道你對佢好啊，或者等佢開心咁樣咯。即係呢樣嘢，我覺得係大膽咁去話俾對方聽，我緊張你噶，所以我覺得唔好吝嗇講，即係好珍惜你嘅存在啊，更加覺得生命係好脆弱咯，同埋好突然，每一次合作都係父女嘅時候，咁你唔多唔少，你次次叫老豆老豆咁叫下都好親切噶嘛，其實直至到去到最後，咁佢話喂，咁既然係咁啦，不如真係契咗去啦咁樣，咁我話冇所謂啊咁樣咯，好啊咁咯，冇諗過咁快就完咗咯呢件事，我都真係相信佢一個咁開心嘅人，佢會想我哋繼續開心落去咯。